一根火柴唔係好值錢，但係一棟房子卻能夠被呢根火柴一夜之間嚟到燒毀。可想而知，一個微不足道嘅火柴，佢個威力係幾咁嘅大。其實我哋人生裏邊累積咗好多嘅事業，累積咗好多嘅被人尊重嘅人格，可能就係我哋生命當中一根火柴，一夜之間就會被摧毀。究竟呢根火柴係咩呢？有人話呢根火柴就係一般人嘅情緒，或者我哋嘅脾氣。脾氣會讓人失去理智。如果我哋發嬲當中就講埋啲唔合宜嘅說話呢，好似小小嘅火一樣，引致整個森林嚟到燒着。而脾氣亦都可能讓人失去咗朋友。我相信冇一個人喜歡同一個隨時都會爆發嘅炸彈一齊。原來當我哋脾氣壞嘅時候，往往會引起我哋好多嘅高血壓啦、心臟病啦、腦中風啦。咁其實對我哋身體都唔好。如果我哋常常嘅怨天尤人、大發怒嘈，可能上帝今日擺喺你面前嘅機會，你都睇唔到。所以聖經箴言書特別提醒我哋，不輕易發怒，大有聰明；性情暴躁的，大顯愚昧。如果一個人能夠控制自己嘅脾氣，呢個人呢，其實係個聰明人。人與人之間我哋交流，梗係有時你聽我講，有時我聽你講，但係往往有陣時我哋都係喜歡人哋聽我哋講嘢，就聽唔到別人講嘢。聖經話咩呢？我哋要快快嘅聽，意思即係我哋留心聽下別人講乜嘢，慢慢嘅說，我哋唔好咁急。我哋聽完人講嘅時候，我哋先至回應，慢慢嘅動怒，即係叫我哋能夠控制我哋嘅情緒，駕馭我哋嘅脾氣。我哋嘅脾氣就好似一根火柴一樣，如果我哋太過急躁，唔能夠控制嘅時候，可能就會摧毀我哋一生嘅名譽或者我哋嘅事業。所以慢慢嘅動怒，呢個人係大有聰明。